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 Wing Cloud， 今日嚟到另一场 Unlikely 对战，系咁我用呢个新嘅组合，系如果未睇可以睇翻之外有片啊讲呢个新组合。我今次用李恩开头啦，咁对面话有杰多，最情我杰多，可以住人哋啲牌或者打好劲咁嚟啦。我第一个回合都系照牌咁例牌咁转人啦。好啦，咁用利恩、矮巢富同埋富勒耶西，用利恩博抽牌，然之后其他博爆发，系啦。咁对面有杰多开头，可能就用特殊卡做啊，一堆特殊咁样。咁我就用晒我用可以用嘅攻击牌打佢先，攞翻一张防御啦。对面睇下先出唔出防御牌呢？咁如果因为阿杰多其实有好多防御技啊，但系全部啲特殊先发动到，所以一抽唔到特殊咧，佢就系咁先噶啦。咦，唔系佢防到喎，好佢会打我啦。咁攻击技咧，佢就可以有移动，好容易出到个移动一以上出到，但会加四攻击就砸两次息嘅可以。咁啊，十分之 OP 嘅，我觉得，即系砸两次息，好容易就砸到啲靓嘅 number 就伤多啲咯。不过如果我李恩有反击的狼烟咧，就可能抽多啲牌啦。睇先，第一次系伤，哇，都伤咗二三四五六，哇。第二次系伤，第二次伤，第伤四，即系会打六滴今次。咁我抽六张牌，打我六滴，抽到我。咁我继续用利恩就睇下先，用住利恩先啦，暂时都。我又回一回血。咦，对面转人喎，level 5杰多唔用转人，可能就可能防同头先咁讲啊，防御技或者冇特殊牌，所以就宁愿转人。咦，唔系，都系用杰多。睇先，枪，咁啊，月饼攻击啦，咁啊，枪，咁留翻啲防御牌啦，又系，咁就唔预死住嘅，所以就留翻防御牌。如果预死嘅话，就抌晒出去。或者留翻俾下一个用啦，因为你收，因为抽咁多都系到咗手牌上限，就冇得再抽普通牌啦，净系得张你自己带噶啦，所以就有时宁愿留住牌。呢、这个睇下先，因果之轮会调转我部分牌，随机调转我部分牌，扣佢少啲。我今次扣佢一滴，咁就有呢个劫命攻击，令到佢中咗呢个麻痹。因果之刻佢就可以攞我出咗啲牌，犀利！好啦，跟住到佢打我咧。哇，头先佢攞咗我一堆牌，所以佢打我阵就出翻好多牌啊。咁你因果之刻由于有吸牌嘅关系啦，同埋因佢防御力系高啦，又由于佢可以调转我啲牌，即系攻变近攻变远攻咁样打唔到嘅，远攻变近攻打唔到，跟住就攞走我啲牌，跟住再打翻我，又成个 combo 啊做得好好嘅。喺呢、這个一线抽牌啦，我冇有。好，23粒对9啦。好，反击的狼烟，因果之环。好，第一次系打三滴会死嘅，咁我抽三张牌。第二次系打七滴，咁我抽七张牌。一二三四五六七。好，咁我李恩就成功咁，唔系成功，系光荣地牺牲咗啦。咁我转布拉耶西出嚟啦。咁我睇下對面會做乜嘢，所以就換一換人。就由於有兩張一啊，可以發動呢個矮巢富嘅射擊。咁我轉一轉矮巢富。好，打得。睇下對面出应该会出因果之轮同埋因果之刻啦，睇下点样出。因果之轮就要特殊二啦，因果之刻要特殊四，出咗啦。就转个部分牌就转咗未咧？应该转咗，睇下先扣几多咧？可以扣佢，扣唔到佢血嘅，竟然系咁。然之后因果之刻吸我啲牌就做好大嘅攻击啦，又。17攻，我冇防御卡啊，直接咁 OK 啊。
咁十一滴血都 OK 嘅，我觉得阿伊查夫嘅话，好睇下今次伤到三滴，哎呀，咁 level five 系十分之难升啊，或者你要用点数抽啦，系啦，咁啊唔定嘅。咁既然系咁，我就换一换人，就由于个特殊卡就快啲出晒佢先。好啊。佢阿杰多用咗因果之线移动嗰阵有特殊全距离特殊，一遇上偷我张手牌，偷咗啦已经。咁仲有啲特殊卡喺度啊，唔可以用一用。好，佢打我啦都，跟住佢打我先啦。咁佢做先手嘅话，佢就冇得咁攞我啲牌，再用翻我啲牌打我啦。不过佢而家自己都好多牌，哇，26攻，我就得10防。咁中距离都系一个。对富兰也是一个不利嘅距离，因为佢系近距离或者远距离先出到啊！哇，伤八滴，一下搞掂。因为近距离同远距离先出到防御技，所以就好难出嘅。死咗，哇咁快嘅，我咪换翻阿伊查夫出嚟啦，唯有哇一个人满血，佢全队无算伤杀咗我两个人，即系五呢人难升系有道理嘅，好。咁就我行前啦，得剑卡行前去劈佢比较实际。好，佢转人啦。诶，唔转喎，都系用翻杰刀。哦，剑技啊，剑技。咁啊，如果出埋呢张就有31。唔出得25，咁我留翻下个 turn 咧，因为佢愤怒一击系计 HP 最大 HP 减二咗 HP，我保证唔系我唔系保证嘅，应该下个回合 HP 会少过而家嘅，所以就搏一搏啊嘛，单车变摩托啦，希望。咦，今次冇出技能喎，俾伤两滴，今次佢冇出技能。睇下会唔会出因果之患啦，因为都几容易出啊。咦，冇出到喎，好，我俾佢打啦，唯有系。咁其实杰多都算系阿伊查会黑星嚟嘅，因为佢因果之轮调一调转嗰张三星咧，咁我就冇得突然间冇得出分我一击啦，咁啊少好多攻击力嘅。咁啊。搏后手，我坐低补一补血先。以为佢要出卡，咁应该佢先手啦，会系偷我牌咯，甚至中距离冇偷牌喎，佢打我先，咁就睇下几多攻啦。一张、两张、三张、四张、五张、24攻。哦，开个盾挡一挡你，但系其他都系攻击牌，咁我都用啦。咁啊唔理啦，挡住先，希望挡到24对6，应该好似会死咁。又佢又系集两次式嘅技能，呢、这个因果之环，第一次可以伤4滴，第二次可以伤5滴，即系会打我5滴今次，痛啊！咁到我就用晒啲牌佢咧，又咁咪用连射一两张一啦，跟住神速之咁样呢个攻近战牌可以当远攻咁样减除一半就用啦。好，27攻对9防啊，唔打死你，系一个阿伊查库爆发，杀到人啦，终于。咁但系我死咗两只啦，已经就得翻两滴血呢只，咁啊好容易会输。咁就希望就，喂，阿奇波尔多四咧，咁啊奇波尔多由于有直接伤害啦，咁可能移动阶段就已经系咁打噶啦，所以就要坐低补血逼我。佢出三一特殊，我就中远距离，因为而家系咁，出三一特殊即刻死，因为得两滴血，咦唔系佢冇得出喎。咁咧佢就系有致命枪击啦，枪一、枪二、枪三出技，咁同埋致命攻击同埋呢个。同我嘅利恩一样，不过佢要三呢啲人。咁对面换咗个马库斯出嚟啊，
咁马库斯就有一招好劲嘅攻防抗衡啊，就会令到防御力同令同埋对手嘅攻力相同，所以就睇下两张一都变咗22分，就十分之犀利。好啦，喺度睇人点啦，伤到三滴。咁马库斯系好难，都算要抽奖或者一开始攞唔到啊，总之就一开始任务都好少攞到英雄。咁佢另一样嘅弹射飞刀啦，中远距离出剑一枪一就加八，咁喺剑一枪一呢个数值嚟讲，加八都算几多噶。抌一抌呢张牌咁就唔用。咁同埋解放啦，咁啊三呢行啦，四呢都有啦，咁就会狂战士攻力加四三回合。系啦，咁就会令佢攻力乘二嘅狂战士状态啫。咦，死咗啦，咁我就，哇，四呢，五呢，三呢，对我嘅。三咧，四咧，四咧，哇！可能呢排，可能我呢个美国时间上咧，咁啊，好少啲中文版嘅人会上呢个时间，所以就剩翻啲至于高手或者夜猫族嗰啲喺度咧，咁啊容易俾人杀死。好，咁如果大家唔可以睇埋我呢个奖励游戏搞乜嘢啦？急救品唔使啦，下个七就好难，七喺中间，摘两粒色摘高个七啦，系嘛？五。fail 咗，有冇物品用先？冇物品用咁就结束游戏。哦，咁今次系获得很少嘅经验值，九经验值同埋20EXP，唔理啦。咁就今铺输咗添，下次努力。咁我 Wing Cloud，有咩意见可以留 comment 啦。想打对战都可以揾我。咁就我哋下次再见。